今日同你哋嚟睇一套咧中式嘅一個園林風格建築風格一個別墅，咁咧就係我呢一套啦。建築面積咧513平方，實用面積咧超過800平方以上嘅。咁一入到嚟我哋呢度呢個門咧，就係用純銅打造嘅一個大門啦，非常之厚重感嘅。咁一入到嚟呢度就有一個前花園啦，前花園我哋種咗個樹嘅。呢一套咧係帶精裝嘅一個別墅啊。前後花園，咁咧呢度咧就有一個小小嘅天井嘅，再加上我哋用嘅呢啲材料啊，咁咧一入到嚟呢度，第一個門咧純銅打造嘅一個智能嘅門啊，咁咧再過到嚟呢入邊呢度，可以見到呢個開間咧有6-7米嘅，呢一套嘅話咧，首期咧120萬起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噶啦。咁咧層高咧有5米嘅，呢一套帶埋精裝修，最重要嘅咧係客戶中意大裝修，唔想裝修麻煩嘅，帶埋電梯嘅呢一套係最啱噶啦。自帶前後花園，呢啲你見到嘅嗰啲硬裝啊，所有嘢我哋全部都已經包晒噶啦，帶埋一個前後嘅花園啊，呢度可以望到。咁咧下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做嘅一個休息室或者茶室。再睇下呢個陽台，咁呢邊咧係朝南嘅，朝南嘅咧肯定住得最舒服嘅一個別墅啦。朝南方向，咁咧我哋呢一套咧上下有5層嘅，我哋依家坐 lift 落去負一睇一睇先。咁呢個 lift 咧，可以坐5到6個人嘅 lift 日立，空間咧都非常之寬嘅，咁咧呢個電梯又好快啦，一眨眼我哋就到咗負一呢個位置噶啦，一出到嚟呢度就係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，咩3開門冰箱咩全部都可以放低嘅嚇。廚房你見到呢啲廚房3件套，包括埋呢啲櫃，咁咧全部都係膠標，包括呢個中控台。一過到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啦，一個大圓台，10幾個人喺度食飯，完全冇問題。最重要咧就係呢個後花園，呢度咧有個後花園咧，可以日常喺度同啲朋友仔翻屋企嚟呢度做 BBQ 啊，做咩都 OK 嘅。呢邊咧我哋就做咗個茶室，交樓嗰陣都會有嘅，全部係精裝修，完全唔需要你煩嘅呢一套，唔需要你有花任何心思去搞佢。只需要簡單執一執，呢度咧仲有一排空間天井，我哋都做埋噶啦。呢度咧就係嶺南風格嘅一個中式別墅。咁咧我哋就落去負二睇下。負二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停車位，同埋一個會客廳，好大嘅一個會客廳，或者自己都可以做一個健身房啊，或者一個 KTV 包房喺屋企都得嘅。嗱，依家咧落到係負二嘅話咧，呢一度就可以做一個健身房啦。咁咧呢度咧再過到嚟呢度，呢啲門咧我哋到時都會配備埋嘅。同咧，你見到呢個可以做一個電影廳啦，或者一個 KTV 包房啦，或者會客廳喺呢度都 OK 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做咗天井，保證咗佢嘅一個採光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咧呢度咧，就有一個閒置嘅地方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房間啦，或者可以做一個保姆房就得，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停車場啦。停車場面啊嗰啲所有嘢我哋全部都做好晒噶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上埋2樓睇一睇先。坐電梯上去啊，有電梯唔用，我好嘥噶嘛，係嘛？行得咁辛苦。咁咧，我哋上2樓睇下先。呢個電梯好快嘅，空間又夠闊著，7-8個人一齊搭電梯完全冇問題。
呢種別墅嘅好處就係咧，唔需要自己再另外去裝修。出到嚟呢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可以見到佢嘅一個衣帽間空間非常之大嘅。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後花園。我哋呢個發展商咧最好嘅一方面就係做咗呢個隔音玻璃，全景嘅隔音玻璃啊，就唔需要業主自己再去做啦。呢邊咧一個衣帽間加埋一個洗手間。呢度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呢度都係套間，入邊咧都有一個洗手間。咁咧，除咗床可以搬得喐呢啲嘢，牆紙之外咧，其他都係膠標嘅。呢度咧自帶一個陽台啦，呢一套嘅話咧自帶咗個陽台。依家咧係下晝嘅3點鐘，咁我哋就可以照到呢個太陽啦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度望出嚟就係對面嗰啲屋企，人哋入住咗噶啦。咁咧呢邊咧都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呢度咧又係一個套房啊！我哋2樓咧做咗3個套房，前後咧啲採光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一套路我哋3樓直接行上去啦。咁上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個大嘅一個書房啦。我哋先睇陽台先啊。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3樓嘅一個陽台嗱，呢度望出去咧，全部都係我哋中式園林嘅一個嶺南風格嘅別墅啦。呢個陽台都有20幾平方嘅，呢個書房連埋一齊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哋真正嘅一個主人房啦。電梯直上嚟3樓，呢邊咧衣帽間加埋呢個洗手間、浴缸，全部配備埋嘅啦。咁咧呢度有一個大嘅一個衣帽間，可以放幾百件衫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再翻到嚟呢邊朝南嘅一個方向呢邊啊，3樓望出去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啦。咁咧呢一套咧就介紹到呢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右上角電話 WhatsApp 聯繫我發更加多詳細嘅資料俾你啊！又或者想了解珠海更加多嘅別墅咧，都可以電話直接諮詢我嘅。歡迎大家收睇，多謝。